人生嗰一段生意成功得最快，就喺我被村27到30歲嗰段係最快，即係倍數計。咁咧實在咧，到我唔夠30歲嘅時候，我有嘅資產係足夠一家人一世又唔需要再做嘢嚇。But there were a lot of competitors. 你點樣贏啊？我呢有個性情係咁，我喺邊個行業呢？我中意呢買個行業有關嘅書籍嚟到睇嘅。譬如呢，我做 plastic 嘅時候呢，我係冇攞住當時美國一本幾出名嘅 plastic 嘅 industry 嘅書呢，叫做 Modern Plastic。咁啊，裏邊好多嘢，每個月出一本，而我差唔多呢，肯坦白嚟講，到個 order 嗰個訂單已經多過你能夠 produce 嘅時候呢，差唔多僱工廠嘅時間係20-30%，而好多時間係研究未來應該係點樣做，咁呢個係事實嚟，一直到今日都係。